有請 Bosco 黃宗澤，有請袁呢頭鄭天怡，仲有Sheena連詩雅小姐，有請幾位 ，Hello。其實大家知唔知佢哋都係潮州人嘅咧？大家好，我係哋潮家，我係結咗嘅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好多人都覺得我係上海人啦。咁雖然我喺上海出世，但係我個籍貫係潮州，我係潮州潮陽。邵陽。潮陽。OK。我媽成日會帶我翻鄉下㗎嘛，好多謝呢次邀請啦，咁啊令到我可以嚟到呢個潮州節呢個盛會啦，咁我入到嚟，我可以話係有3個好，因為咧一入嚟就學噴，唔係幾可知啊，啲氣可推，所以即係咁多好嘢嘅地方咧，大家歡迎多啲去潮州去睇我哋嘅文化啦，感受我哋嘅美食啦，感受我哋嘅環境啦，感受我哋潮州人嘅各種熱情啦，多謝大家。OK， 先啊，歡迎啊！頭先一入嚟就已經聞到好香嘅味道啦，所以好多謝大會嘅邀請，多謝 Daisy 嘅邀請啦。咁我自己本身非常之中意食潮州菜，啱晒啦。係啊，咁希望大家多啲嚟去試下唔同嘅攤位啦。陣間如果有機會，我都好想去試下。其實好似阿媽嘅情書入邊講，做人最緊要有情義。咁潮州人就係好講義氣，所以我哋假結啦就一定要幫假結啦。呢個時間請我哋嘅主禮嘉賓，有請陳國基司長、蘇玉。